咁啊呢個項目嘅呢邊就已經係到咗呢一個遠洋文化嚟噶啦。咁啊雖然話呢附近咧就山清水秀啦，咁啊自然環境啊、空氣各方面都係好嘅。咁啊但係咧90%個中介佢都唔會同你講嘅係咩咧？嗱，佢呢度前面咧有兩個大型嘅一個工業區咁啊我哋咧就而家跟住嘅一個鏡頭啦，就去將呢一個項目呢個咁嘅遠洋繁華里一探究竟啦。咁啊呢條路咧就大家可以見到啦，農村 feel。咁啊即係我唔明白，即係大家嘅心態係乜嘢啦？可能我喺城市慣咗啦，我見到咁樣嘅一個鄉村風格呢種咁嘅項目咧，就算免費送俾我都係唔會買嘅。